睇片之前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 啊！呢個係泰國之旅中集。黐線，邊人會講中集㗎？之後我哋嚟到芭提雅最後一站四方水上市場，咁裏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打卡位置咧，大家不妨可以影多啲靚相嘅呢度。之後咧，我哋行入咗呢個四方水上市場啦，周圍睇下。因為我哋遲咗嚟啊，所以我哋冇搭到船啊。如果大家想搭船嘅話，記得早啲嚟同埋早啲 book 定先啊。其實喺呢度行街咧，同一般市場啦、市集嘅位置其實買嘅嘢差唔多，但係喺呢個咁嘅環境去行嘅話咧，行得好似特別舒暢，都幾舒服嘅。邊隻喺度？The next day 之後咧，我哋嚟到呢個曼谷嘅越野車場，咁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車可以揀啦，大人細路都啱玩嘅呢度。This bottom don't put, no press. Okay, and start. Okay, push. And start the orange. Together. 哦， Okay, accelerator. Leave it. When you start it, it out. Okay, for start only. Hold this one. Hold this one. Hold this one. Yeah, and hold. Yeah. When you go, keep on this hand. Yeah. 啊，OK。
哦，呢個啊，呢個呢啲你上週話俾我聽喎。呢條要加緊我真係驚唔到我自己。我而家係長期撳住逼掣嘅喎，難過電動車，難過行過電動車。而家我哋轉錯咗嚟呢個位，而家要 call 嗰個人過返嚟。我係見你嚟拍。啊，好頭髮。我點背啊？即係左手。幫我記錄㗎。你先話我影緊你好靚。呢魚位啊！你冇其實你而家頂右啊，頂到點右啊？點會頂咗？
呢條你太早轉啦，你呢個位置轉唔到啊頭先。係咩事啊？唔知道啊，呢隻橫掂都一條衝晒喎。知道啊？知道啊？因為我見到頭先嗰3個人，唔係啊，唔係啊，啱啱喺拎緊袋嗰件。咁咪走錯咯，我哋玩完啦，係咪啊？哇！你做啊！你做啱啱係佢啊，唔係我啊！咁我同 Macy 咧係第一次玩呢個越野車嘅，咁你話難唔難，話易唔易啦，咁都要學咗基本嘅操作，速度上咧就唔算快，咁不過可能係我哋自己揸得慢啫。咁但係咧喺呢個呢啲斜路啊，或者有啲泥沙啊，或者係有啲沼澤嘅位置揸咧，都幾得意嘅個感覺。咁你一路睇住一個綠油油嘅畫面啦，一路去揸，感覺非常之舒服嘅，都幾值得推薦，我覺得呢度。哇！要影啊！係啊，要影啊！快啲影啊！我有影。我撞邊佢啊！我撞到佢啊！拜拜。拜拜。哇！真係唔見咗喎。哇！喺嗰度。哇！好得意啊佢。哦，原來呢種唔係地嚟㗎，係即係話水，沼澤嗰啲咯。即係有水㗎，佢係。其實呢個只要轉左可以繼續玩到。唔知外國人睇緊我哋玩幾耐？開嚟啦！但點解佢哋係行嗰邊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返去啦。佢而家係勉強有笑容嘅，佢心諗15分鐘教掂點知真係教足半個。You reservation before? No? I was at call. Oh. Yes. Okay. 你覺得好唔好玩啊？呢個越野車，好玩，very good, very nice。譬如華欣嗰啲嗰度玩。我哋下次再試下啦。Oh, it's kids. Cut it out. 嗯。 Oh, you knocking it out. You probably pick it up on. Okay. 想睇更多新奇嘅體驗，就留意下一集啦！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